喺我好細嗰陣時咧，我就考咗入邵氏嘅南國訓練班，南國實驗劇團訓練班。咁就喺嗰度讀咗差唔多4年。咁啊4年之後就畢業。咁啊畢業咗做咩咧？就做比較即係大眾人群嘅戲咧，就做訓練班演員嘅戲。咁就喺片場嗰度做實驗。咁喺嗰4年之後嘅第5年咧，我就俾一個導演即係賞識發掘咗，咁就揀咗我做第2女主角。嗰陣時嘅訓練班咧就要差唔多1年嘅時間嘅。就喺嗰1年裏邊咧，我哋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即係班次咧，就有國語啦，主要係因為佢係主要拍國語片，咁就有舞蹈啦，有現代舞，有古典舞，就有芭蕾舞。咁咧武術方面咧就學基本嘅拳腳啊，同埋基本嘅動作咁樣咯。喺未加入邵氏之前，我係一啲功夫都未學過嘅。咁同時喺訓練班嗰陣時所學嘅基本功夫咧，都唔叫做係功夫嚟，係只不過係一個基本嘅步伐，話俾你聽。即係個意思係你而家做緊啲咩動作咁樣嘅啫。其實係唔係咁幫到你？當你真係拍功夫片嗰陣時嗰個感覺，即係當我一拍到功夫片嗰陣時，我就已經知道，哦，原來以前學嗰啲咧係唔夠嘅，即係一個即係好少皮毛嘅嘢嚟嘅啫。而家我都係中意拳腳，即係比較實啲嘅，打出嚟係有力同埋係有馬步嘅拳腳功夫。其實我都唔係好識，不過就係因為可能係拍得多啦，咁樣學啦，咁學得多啦，咁就變咗即係個經驗話俾我聽。其實所有嘅功夫俾我嘅感覺咧，都係要由基本嗰度嚟演變出嚟嗰個感覺。我唔知道人哋覺得邵氏係個電影工廠係咩感覺，但係喺我自己本身嘅感覺裏邊咧，我就覺得佢每一個部門、每一個進度、每一個步驟，所有嘅嘢咧都好完美嘅。例如好似佈景啦，佢係先由佈景師設計，畫咗一個好有規模嘅圖，咁然後再由佈景師去搭個景，搭出嚟嘅就算廠裏邊係有山有水有河，都係你企咗喺個景裏邊，你感覺到真係去到即係出邊外邊個景嘅嗰個感覺一模一樣，即係可以講話佢哋係好講究嘅，甚至乎一塊瓦片都好，佢哋都係用最好嘅即係模仿嘅嘢嚟搭出嚟。尤其係嗰啲比較大型嘅古裝嘅皇宮宮殿嗰啲咁嘅景咧，你行到入去，你完全唔覺得你係喺個佈景裏邊，你覺得你係去咗個真嘅地方嗰度嘅感覺。呢個係我非常之欣賞嘅。咁變咗好似話工廠式嘅製作，我唔認為佢係即係工廠式嘅製作，可以講話有啲係比較商業化啲，係咪？即係會有咁嘅感覺。但係我覺得佢係好認真藝術嗰種咁嘅行法嗰個感覺係唔同。當我喺邵氏嗰段時間嗰陣時，我係一邊拍一邊學，一邊拍一邊學，即係我長大嘅過程嗰段時間，差唔多係全部嘅時間都俾咗邵氏，係我長大嘅過程當中可以咁講。當我接嘉禾電影公司戲嗰陣時咧，就係因為我嘅邵氏嘅 contract 啱啱完，即係啱啱中間有個 break。咁喺呢個 break 嗰度咧，我本身嗰段時間係 freelance 啦，即係自由嘅啦。咁所以我可以接嘉禾嘅戲。咁就當我拍完咗嘉禾戲，我又翻邵氏拍嗰陣時咧，又再同佢簽個合約啦。因為嗰陣時我就係同邵氏叫做部頭合約，即係一步一步咁樣簽㗎。
就唔係話一年一年咁樣簽。如果當我一年一年嗰陣時咧，就係任何嘅公司、任何嘅製作我都唔可以接觸，所以比較特別啲，同埋我好開心咯，因為可以參與唔同公司嘅電影，同埋可以拍到成龍嘅戲，我都覺得即係幾自豪感啦。我都唔知點解嘅，係有一日成龍公司打電話俾我啦，就問我有冇興趣即係參與佢呢部戲嘅其中一個角色。佢係戲嘅份量就唔多㗎，不過係戲裏邊嘅唯一女主角嚟嘅。但係呢，佢就要求要打北派，咁我嚇北派咩嚟㗎？我唔識，因為平時喺邵氏拍嘅拳腳功夫係屬於南派。咁我話如果你唔介意，我係未接觸過呢樣嘢嘅，而可以做到呢個角色嘅，咁我都好樂意拍。佢話你放心，我會教你。咁我就參與咗呢部電影。喺拍嗰陣時咧，就係練嗰個，因為我喺裏邊係打裙底腳。咁練嗰時係好辛苦，因為北派同南派唔同，北派係好多轉圈嘅，左轉右轉，左轉右轉。但係有個好處就係因為我本身我好中意跳舞，所以我有跳舞嘅基本嘅基礎喺度咧。咁比較學嗰陣時同埋拍出嚟嗰陣時咧係好似樣，同埋我個腳係幾有力㗎，因為我南派嘅拳腳功夫嘅基本步係幫到我好多啦，變咗踢出嚟嗰個力度咧係爭好遠咯。所以我諗睇過嘅人都會覺得幾似，係咪？佢俾我感覺係一個好平易近人一個人嚟嘅。佢係當然嗰陣時佢初初係啱啱出嚟做導演啦，因為導演方面嘅知識我唔係幾知啦。但係我嘅感覺同喺現場嗰個接觸咧，佢係一個非常認真嘅演員、導演。佢係無論大小，甚至乎係一盆花或者一個掃把、一個道具，佢都兼顧埋嘅。即係佢係一眼關七所有嘅嘢，演員啦，對方嘅動作啦，因為佢除咗導演之外，佢仲係指導啦，各方面啦，佢都配合得好好嘅。同時可以話嗰陣時，我哋開工嗰陣時嘅時間咧係比較多啲。即係唔會話好趕，話限定幾多日拍一部戲咁樣，所以拍出嚟個效果會好好。因為好熱啊！我記得嗰一年係非常之熱。咁拍完每一個鏡頭咧，個個人嗰個頭髮都濕晒，全部濕晒。咁你要抹咗啲汗等佢乾啊咁樣，佢都好俾時間你哋休息。同埋佢好心機教我個動作，因為嗰陣時拍嘅動作片唔係話2、3下一個鏡頭。10幾下、20幾下一個鏡頭一直落，咁如果你 NG 10次嘅話，你打10下就要打100下，嗰個感覺你會即係你個體能方面你會好辛苦咯。不過唔緊要，嗰陣時後生 OK。我初接觸嗰個裙嗰陣時咧，因為個裙咧係好長，同埋好大、好重啊，咁變咗我。第一次接觸嗰陣時咧，就覺得，咦死啦！點樣可以將個裙養得好靚，同埋主要就係其實裙底腳嘅功夫咧係存在嘅，即係俗語可以叫做話無影腳。我聽佢哋教我嗰陣時就話，主要係當你個裙養嗰陣時，你個腳踢出去嗰陣時係俾對方防唔到你嗰一下，而你可以踢中人哋個感覺。咁學嗰陣時就真係好辛苦咯，要每一日都要着起嗰條裙，喺未拍到我嗰時，我就喺度練。咁啊，逐一個動作去學，同埋要學轉身，因為轉身嗰時你好容易踩到自己條裙。咁一踩到自己條裙，你就會跌，咁就唔靚噶啦，變咗個感覺出嚟。各有唔同，各有精彩啦，可以講話。
因為每一部嘅功夫片嘅設計，俾我嘅感覺出嚟都係好靚，同埋係好真、好實在。無論可以話南派北派融合喺埋一齊嗰個感覺，唔係話一定係南派好啲、北派好啲，唔係嘅，其實唔係嘅。因為時裝嘅打法又唔同嘅，只不過佢係將嗰個力啊，個 power 個力出嚟個感覺，同埋每一場嘅武打嘅設計都係有佢哋嘅精心嘅諗法，好難去作比較。即係譬如話呢部電影佢要嘅係真係硬橋硬馬，咁就比較劉師傅嘅作風比較偏向硬橋硬馬多啲，但係成龍嘅戲都係硬橋硬馬，但佢喺硬橋硬馬嗰度咧，佢係多咗啲花巧。所謂花巧就係佢會多啲轉身啊，多啲變化嗰個感覺，但係一樣係硬橋硬馬，一樣係要由基本嗰度出嚟個演，只不過演變出嚟嗰個感受，你觀眾睇落嚟嘅感受係唔同。但係我覺得成龍嘅戲好多動作都非常危險，好危險。即係我哋本身做，或者我本身做唔到，而由替身幫我做，我企喺旁邊睇我都覺得哇，好驚，即係會有嗰個感受出嚟啊，係啊。唔使咁跟住再拍《勇者無懼》嗰陣時，就袁導演揾我咯。佢裏邊都有啲好特別嘅動作，即係攞啲衫嚟打人啊、玩啊嗰啲咯，好靜，好靜。咁喺現場佢就大部分都係話俾你聽，你呢一場戲做乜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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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我拍佢嘅戲嗰陣時好似冇劇本，只不過係坐喺度同你講，你係做咩角色？咁呢一場戲我哋想要啲乜嘢？乜嘢？乜嘢？我同元彪可以話好細個就已經識，因為佢亦都係好細個入行做武師，做替身。咁我哋喺戲裏邊都有合作，即係會大家會撞到面咁樣啦。咁當我同佢一齊拍嗰陣時，我覺得啊，呢個後生仔呢，唔單止係動作方面好瀟灑，咁佢做戲方面呢，原來係非常可以，即係好可以做得好 cute 啊，或者即係有佢嘅自己一種嘅特徵喺度嘅嗰個感覺啦。元彪喺獅仔出馬嗰陣時就做緊龍虎武師啦，咁就做角色啦。咁當係勇者無懼嗰陣時咧，就擔正做男主角啦。但係佢嘅工作態度啊，各方面啊都冇變嘅，一樣係好即係好專心、好投入咁去即係演繹好個角色咁樣。咁啊對工作人員啊，所有嘅人啊都好 nice 咁。啊，家姐唔好啊！哎呀，唔好啊，家姐！哎呀，唔好啊！大隻講嘢好似你咁冇死㗎啦！哎呀，唔好啊！哎呀，你好走啊！因為袁和平導演嗰陣時咧，我記得嗰陣時係攞個竹去打佢嗰陣時，個竹係真嘅，而打落去咧，如果我打細力啲咧，佢就 NG 嘅唔愛，佢一定要係打到撲撲聲嘅。但係佢哋好犀利，佢哋嗰個 Marshall，佢哋練得好結實，同埋佢哋唔驚我打嘅，即係當然唔好打到頭啊、身嗰啲冇所謂。佢哋要嗰個感覺係好真，同埋好少用假嘅道具，係用真嘅竹。你可以見到係個鏡頭，成個鏡頭你見到落嚟係由嗰度就即刻攞落過嚟，就即刻打到佢咁嗰個感覺。唔使講嘅，哎呀！
當我接觸嗰個濕嘅衫，由嗰個盤嗰度攞個竹撩起嗰一下咧，係非常之難。唔信你翻屋企試下，因為濕咗嘅布咧係好重嘅。咁而你可以將佢整到係成塊咁樣轉嗰個技巧咧。我練咗2日之前就係咁樣練。咁翻到屋企，我隻手係唔可以咁樣嘅，抬唔起啊，好痛好痛。但係當你一捉到嗰一下力嗰陣時咧，其實唔係咁難，只不過係非常之重，你一定要夠力咯。幾得意幾好玩。梁家仁俾我感覺，梁家仁俾我感覺就係佢係一個比較平時你見佢個樣好似唔係幾講嘢係咪？但係當佢一做起喜劇嚟咧，佢俾我感覺咧，佢個喜劇細胞係好多嘅，好濃郁嘅。咁除咗喜劇之外，佢打出嚟嘅功夫咧，我都好欣賞，都好靚。佢打出嚟嘅嘢都好靚。咁人大家接觸都好客氣咯，因為合作嘅機會唔多。兩個完全扭動啦！當我第一次見到關德興叔叔嗰陣時咧，我係好遠咁樣去望住佢，我唔敢行去同佢 hello 咁，唔敢嘅。咁跟住導演介紹啦，咁我就行過去。咁我第一句説話就話：你每一部黃飛鴻我都有睇過。跟住佢好開心，笑得好開心。咁啊係咩？係咩？係咩？我話係啊係啊係啊。咁佢就話：咁你想唔想學功夫啊？咁仲喺度同我講話，即係教我功夫咁樣啦。佢係一個俾我感覺係一個非常友善嘅一個長輩啦，對後輩係好好。其實因為我由細個就已經好中意睇黃飛鴻。咁當我見到關德興師傅嗰陣時咧，我冇覺得佢係關德興師傅，我就覺得佢就係黃飛鴻，即係好直一個感覺。同埋佢平時除咗喺戲裏邊講嘢，佢平時講嘢都係咁樣。我黃飛鴻，佢都係類似咁樣嘅語氣同你傾偈嘅個感覺。我又冇乜嘢覺得佢係即係有咩分別啊，同戲裏邊嘅角色，可能已經係入咗個腦啦，已經實在太多部啦，睇咗100幾部黃飛鴻。主要就係個感覺就係黃飛鴻呢個人物，佢本身就係一個好有正義感，好鋤強扶弱，好打不平，同埋佢係一個可以話係俾人個感覺，最緊要就係個感覺就係一代宗師，即係佢除咗教徒弟功夫，佢仲有醫館去幫啲人醫病，即係受傷啊各方面個感覺。身為一個演員嚟講，當然希望你嘅即係你自己嘅作品可以到達到全世界，甚至乎一個好細嘅地方啦。希望多啲人可以認識你啦。呢個係我哋一個即係目標啊。因為你唔同公司嘅製作或者係唔同地方嘅製作，唔係我哋演員本身可以左右到呢個發行可以去到邊度啦。咁好開心嘅。當你
喺譬如話你好遠嘅地方有即係有人認識你啦，咁甚至乎佢哋好多時都會寄啲信嚟即係譬如我以前喺邵氏咁樣講啦，就好多影迷啊會寄信嚟問候你話，哦我曾經睇過你咩咩咩戲，希望你回個信話俾我聽，你最近喺度做緊啲咩嘢咩咩咩，嗰啲係我哋一種好好嘅收穫同埋一種好好嘅鼓勵，可以推動到我哋之後嘅工作，你會更加即係更加俾多啲心機，更加希望做得更加好嘅成績俾觀眾睇嘅感覺。我希望其他地方嘅朋友啦，甚至乎可能係我嘅影迷啦，都好希望你哋會即係重溫我以前拍過嘅戲，同埋接受而家嘅我啦。